我會想彈一陣琴，Last Dance 咯，走曬音。可唔可以幫我影啊？我影緊啊！我同男朋友買嘅，因為係諗住買完之後就啱啱都講求婚戒指，就係準備結婚。咁而家我哋就唔結住咯，就搞埋間屋先。呢個你不如夾住落去啊！我幫你影張相啊。因為我哋係24年10月先至入伙嘅，係。我哋啱特登影咗幾張相。因為我哋係未見過冇網嘅景色，即係冇見過嗰個冇網嘅海景，係啦。咁今日係第一次喺間屋入面望翻出去係咁樣，咁就覺得啊，原來我哋可以喺呢度睇到呢個景，喺度生活就好啦。我諗係最中意我哋喺入面嘅回憶同成個 connection。因為呢個街坊其實好熱情嘅，我哋同隔離鄰居隔離屋嗰個婆婆都好傾咁。跟住二嚟就係我哋喺入面住嘅回憶咯。